好，Hello 各位大家好。咁今日呢條片咧就講下美股咧，而家見到有六大警號嘅。拍呢條片主要係會見到其實好多人喺而家呢個市況都未係好意識到嗰個嘅風險，或者未係好覺得驚，會覺得啊，即係 AI 嘅硬件股調整啦，咁就炒第二啲嘢咯，炒其他有啲嘢仲炒得喐嘅就炒下咯咁樣。咁但係咧。我呢條片想分享嘅咧就未必係咁簡單嘅，而係更大嘅回調咧可能係未出現嘅。咁當咁大嘅回調出現嘅時候咧，其實就算第二啲未跌嘅嘢咧，其實都可能嚟緊咧都會被個市嘅調整拉到去有一個明顯啲嘅回調都唔定嘅。咁所以而家我會形容為係一個風險好高嘅市況。咁點解我咁睇咧？我會逐一同大家分享我睇到啲咩警號啦，同埋點解回調出現咗之後咧，可能係一個絕佳嘅機會嘅。咁呢條片就主要係分享呢一啲嘅部分啦。如果中意我嘅分享內容，記得就係 like 啦、share 同埋comment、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啊。咁呢條片所分享嘅全部內容咧，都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嚟嘅啫，並唔係咧投資建議、投資嘅邀約。OK，咁講翻今日嘅內容，好啦，直接嚟啦，就係逐一去講我睇到啲咩嘅警號啦。咁第一個警號咧，其實就係納指同埋道指嘅走勢背離啊，呢個係第一個警號。咁呢個係一個唔平常嘅事嚟嘅，因為如果係一個牛市入邊咧，其實一般大部分情況我哋都會見到納指嘅走勢比較領先嘅。因為科技股永遠都係領頭啦，基本上好大部分喺個牛市嘅時候。咁如果喺個牛市嘅時候，我哋見到納指係轉弱，道指係轉強咧，其實呢個係一個要小心嘅現象，因為道指背後嘅即係佢代表啲咩啊？佢嘅成分股其實就係價值股啦，一啲防守股啦，即係包括醫療保健啊、必須消費啊、公用股啊嗰啲嘅成分咧，其實有一啲都係道指㗎啦。咁所以當我哋見到道指走強咧，其實係唔係一個好事嚟嘅，好多時就尤其即係你唔係道指同埋納指一齊走強，而係納指轉弱，道指走強，呢個唔係一個好事。咁其實背後咧睇翻個 story 就係 AI 嘅硬件股票被出貨啦，包括啲半導體股啦。咁資金就有機會係轉去道指咧，就繼續托住個市，即係標普500啦。造成個股市咧仍然係好似 OK 啊，仍然好似喺個新高附近，唔係咩危險啊。咁呢個有機會係一個假象嚟嘅，要小心。好啦，咁道指、納指背馳警號一，警號二咧就係我哋睇翻本身最領先、最強勢嘅板塊就係半導體板塊啦。咁呢個板塊咧，其實佢而家就係出現咗一個頭肩頂嘅 pattern，即係一個見頂嘅一個 pattern 嚟㗎。我哋見到左肩出現咗啦，頭部出現咗啦，右肩係啱啱上個禮拜嘅反彈咧都出現埋嘅，咁呢個係一個潛在嘅出貨見頂形態。咁其實喺呢個頭肩頂形成之前咧，其實已經有啲異樣㗎啦，就係咧其實佢之前咧就先出現咗一個呢個我哋叫 free pushes 三個明顯嘅推升浪咧係。通常咧有機會係一個轉勢前出現嘅情況，即係呢三個推升浪咧，就係其實個波幅咧比起之前明顯擴大嘅。咁但係咧同時間個波幅放大反映咧就係嗰個背後嗰個買盤同埋沽盤嘅力量互相嘅增持。咁但係咧會見到喺呢個 free pushes 背後咧，其實個上升動能有減弱㗎。咁呢個我哋見到咧，你 RSI 嘅時候咧，其實你會見到個 RSI 係不斷係。就算價格創新高都好啦，個 RSI 係創唔到新高。咁呢個都係動能衰減、動能轉弱嘅一個信號。咁 free pushes 出現咗，兼且價格係 break down 咗呢一個嘅上升趨勢線嘅支撐啦。咁上個禮拜呢個反彈變咗係 retest 呢一個嘅阻力，結果唔成功，跌緊翻落去。咁呢個都係一啲bearish，我哋睇到係 bearish 嘅情況嚟嘅。咁你可以見到咧，其實喺呢一個嘅出貨階段啦即係嗰啲嘅下跌量咧明顯係價跌量增嘅。咁呢啲全都係咧 bearish，唔係一個好事嚟嘅。咁睇翻半導體板塊點解會即係有一個出貨現象咧？其實好似就係咪真係升咗好多咧？咁我哋可以睇下個升幅其實有幾誇張。其實呢個升幅唔單止係今年4月呢一個升幅。
其實成段升幅咧，我哋睇翻個 big picture 啦。其實係由上年年底，唔係，sorry，上年4月嗰個嘅熊市底，上年4月個關稅熊市底，一路咁樣抽升上嚟咧，其實係升多過300% 㗎啦。一年左右嘅時間，呢個半導體嘅 ETF 係升多過300%。咁如果我哋用一個黃金比率嘅extension 嚟到去睇啦，其實你會見到咧，哇，即係度都冇咁準啊！係咪巧合咁簡單咧？其實由呢個低點咧一路咁樣彈上嚟個 extension 咧，就係 exactly 去到呢一個可以量度到 extension 嘅最高呢一個部分4.236呢個部分 exactly 就見咗一個最高點，然後回落。咁即係其實反映咗咧過去呢一年咧呢個半導體板塊咧行咗一個 parabolic move，一個反拋物線抽升升到差唔多呢一段啦，尤其呢一段係 climax run 嚟㗎啦，其實差唔多係直線抽升咁樣咧，抽爆咗呢一個嘅extension 嘅頂部咁樣。咁而家就有一個潛在嘅出貨嘅階段咯。咁呢一個頭肩頂點樣先為之真正成立咧？若然佢左肩頭部右肩都行埋啦，右肩都行埋，結果咧 retest 唔成功向下咧，轉向下行埋一個 high low 嚇，即係佢其實一路咧就係高點 lower high lower high lower low，其實佢已經係行緊一個下行趨勢㗎啦喺呢度。咁我未必話得好準確，但係你即係睇翻個趨勢而言咧，高點然後 lower high lower high 低點 lower low lower low，其實係行緊下行趨勢㗎。咁所以如果佢之後升唔穿咁樣繼續咧，佢就展開一個跌勢㗎啦，基本上。咁呢個就係嗰個見到個危險性咯，半導體板塊。咁因為佢係之前最強勢嘅板塊，所以佢嘅走向咧對於個大市係有非常大嘅影響力。咁你話回調嘅時候有機會回到邊度咧？咁我都mark咗一啲潛在嘅支持。即係其實我哋又睇翻啲黃金比率啦。咁其實你話如果即係呢一個回調 at the end 佢要去到呢一啲嘅幅度，即係由高位回30%咁樣咧，咁我覺得係唔出奇嘅，甚至多過30%嚇。咁係一啲即係 potentially 都係合理嘅回調幅度咯。咁如果真係展開個跌勢嘅話，比現價咧，其實仲有可能係跌多2成咁樣嘅咯。嗰個半導體板塊。咁如果係咁嘅話，好多 AI 硬件股其實可能仲有多2到3成，甚至更多嘅跌幅係唔出奇咯。咁所以即係呢一個係要小心嘅一個，我哋喺技術面呈現到一個警號見到嘅。好啦，警號3就係我哋除咗睇大盤指數，除咗睇板塊，我哋睇埋個別嘅股票啦，即係啲領導股啦嚇。咁即係領導股咧，即係我哋見到大盤同埋半導體板塊係未 break down 噶嘛，即係未真係跌穿50天線展開跌勢噶嘛。但係其實有好多嘅領導股啦嚇，前領導股應該咁講，佢已經係先行展開跌勢嘅。咁呢啲係領先指標嚟嘅，即係佢哋先行 break down 咧，其實預示嗰個嘅板塊或者個大盤有危險。譬如 NBIS 啦，好多人嘅焦點股啦，咁你見到佢 break down 咗咧呢一個嘅頸線啊，喺之前又係有呢啲嘅高潮式或者即係啲買盤同沽盤增持嘅 free pushes 呢一種嘅 set up 啦嚇，咁啊 break down 咗個嘅支持頸線同埋50天線，有機會轉向下嚇。HUT 啦，另一隻新雲嘅強勢股啦，咁你見到係 break down 咗啦，跌低過50天線。光通訊嘅股票好多都轉弱啦，LITE 嚇，其實成個頂咧行咗出嚟嘅。你見到 stage one 啦，如果用趨勢4階段 stage one，然後 stage two 上到嚟 stage three 嚇，咁有機會咧有 break down 咧行一個下跌浪 stage four 嚇，咁你見到佢反彈翻嚟咧，測試緊啲阻力咯。咁如果升唔穿的話，如果佢唔係咁樣突破翻上嚟，佢係測試完向下嘅話咧，咁就係一個 break down 嘅情況嚟嘅。LITE 啊，COHR 啦，呢啲係 break down，即係個跌勢已經出現咗，佢哋咪力即係變咗向下嘅領導股咯，弱勢嚟講佢係領導股咯。OK，咁預示緊個市係有危險㗎，呢啲佢先行係向下跌穿咁呢啲係危險嘅。半導體設備股都好啦，
咁好啦，半導體設備股做翻好多人話睇好，好多人話買，點解？因為話記憶體擴產咧，你半導體設備就賺到盤滿啦。事實係咪咁咧？價格係咪咁樣反應咧？我哋睇翻啲半導體設備股唔係喎，跌到一鋪一碌嘅喎，係 ACLS 呢一隻 break down 嘅喎，VECO 啦 break down 嘅。好啦，咁佢哋唔算係啲大市值㗎啦。AHR 都唔係啲大市值，但係就 break down 咗啦。咁大啲市值嗰啲會唔會好啲咧？TEL 做半導體測試設備嘅，咁都係 break down 嘅，即係唔係即係如果個敘事係話佢哋係賺到盤滿，因為記憶體擴產，咁理論上佢股價唔應該咁弱嘅。而家弱過大盤 below 50天線。ON 啦，之前有啲壞消息夾彈咗啦。AMKR 啦，先進封裝相關嘅都係好弱勢。好啦，咁睇翻真係大市值嗰啲半導體設備股啦 ，LRCX 暫時仲喺50天線之上，但係你見到個走勢其實係 break down 咗個上升趨勢線咧，反彈翻上嚟咧，升唔穿，咁樣轉弱緊。AMAT、KLAC 都係呢啲情況轉弱緊。咁呢啲都係red flag 警號嚟嘅，即係而家咧總括嚟講呢一個部分，我喺納指，即係如果佢係行，有唔少人睇話佢行嗰個收窄形態啫，收窄完咧佢會向上突破噶。咁如果係咁嘅話咧，理論上呢一刻咧啲 set up 應該係越嚟越多，即係啲股票行成一個 VCP 啊級嘅 panel 應該係越嚟越多。但係調翻轉，我而家唔係見到越嚟越多 set up，而係越嚟越多 fail 嘅 set up，越嚟越多 breakdown。咁嘅時候咧，呢一個假設就好危險啦。咁反而要睇一個咧，佢向下調整嘅風險咯。好啦，第4同第5個警號一次過講，就係好多人會睇，喂 AI 硬件股唔掂啫，網絡安全股嗰啲 OK 喎。咁但係事實又係咪咧？其實佢哋喺抽升完短暫嘅升完一輪之後咧，其實轉弱緊㗎啦，喺呢啲位置轉弱緊。你見到向下啲波幅放大，成交量放大。上個禮拜5有啲出貨嘅現象啊，喺異常大波幅嘅大陰燭對翻落嚟，其實就唔係好行到。好啦，軟件股亦都係啦，其實唔係好行到。你見到佢個突破唔成功啊，咁即係咧係啊，又係一啲警號啦。呢啲好多人睇緊嘅 set up，喂會唔會炒完 AI 硬件就炒呢啲啊？好快就接力上升啦。而家上個禮拜5啊咁樣呢啲市況睇就唔係咯，其實好多係 bearish 嘅價格走勢多啲咯。OK，咁仲第5個警號調翻轉，呢啲嘢其實好弱嘅，轉弱緊，但係咧，即係有機會大戶咧就繼續托住做一個假象。上個禮拜5 Meta 升緊6%，Nvidia 升緊4%，代表啲咩啊？其實佢哋就係托住咗 QQQ 咯，托住咗納指100，因為佢哋權重股啊嘛，大市值啊嘛，你拉升呢啲嘢嘅時候，咪托住 QQQ，甚至乎托一托個 SOXX 咯，因為 Nvidia 係最大市值噶嘛。托一托佢，咁但係事實上我哋睇翻個別股票咧，哇差到爆炸，勁差，咁呢啲又係警號咯。OK，即係大盤睇落冇事啦，托住咗，個股睇落咧就好唔掂嘅。好啦，第6個警號啦，第六個警號我哋就要睇翻韓國嘅股票啦。咁韓國股票好大鑊嘅，其實係韓國嘅股市，佢由之前最強嘅股市，即係個升幅最誇張啦、最勁啦嚇，一年入邊升百幾200% 咁樣啦。由最強嘅股市咧變咗最弱勢啦，而家係先個納指 break down 曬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警號嚟㗎，因為代表緊咩咧？資金撤離。好啦，資金撤離，資金走去邊咧？而家如果你揾唔到一個資金係走去邊嘅位咧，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警號咯。即係資金而家其實揾唔到。你話道指勁，咁道指其實背後就係反映緊一啲價值股或者一啲防守股，呢個唔係一個好嘅信號。咁係一啲資金撤離、資金避險嘅警號嚟嘅。日線圖 break down 曬，你見到我畫咗呢啲上升趨勢線 break down 咗，50天線 break down 咗嚇。咁呢個係好大嘅問題。月線圖咧，其實韓股咧好 bearish 嘅。咁佢咧其實就做緊一個，即係如果你熟少少陰陽燭嘅 pattern 咧，呢一種係黃昏之星嗰一個 pattern 啦，即係一啲真係見頂轉勢嘅 pattern 嚟。咁月線圖我哋見到呢個 pattern，咁呢啲危險信號，即係咁呢個警號就係反映緊資金係有撤離嘅警號啦。成個 AI 硬件股嘅邏輯都係有問題咯。咁呢個咧，因為佢哋其實過去個市升，過去呢半年甚至乎1年都係升 AI 硬件股啫嘛，咁而家講緊 AI 硬件股就唔掂啦，就係轉緊落去嘅時候，又冇嘢足夠嘅嘢可以承接到咧，
咁呢個就係個市好大問題嘅情況咯。咁所以呢一度嘅總結就係我預計咧美股係會回調甚至乎回調即係我相信由高位回10%甚至多過10%係有機會嘅事有機會嘅事。咁我量度一啲即係預計嘅支持就可能係呢啲嘅 area 附近啦。咁我畫咗一啲嘅可能係黃金比率嘅 retracement 啦、30週線啊、趨勢線嘅附近，咁呢啲都係可能係若然佢真係展開一個跌勢更深嘅回調嘅一啲目標咯。咁所以唔好睇小話而家好似冇事，好似做喺50天線之上個市就係 OK 咯。咁其實如果我預佢嚟緊7月、8月、9月係有機會調整嘅話咧，其實呢個就 fit 翻嗰個嘅seasonality，即係可能咁啱得咁巧啦。做統計中期大選年咧，個 seasonality 咧7月、8月、9月好差，甚至乎去到10月都係偏差，都係一個調整嘅格局。咁可能有機會係10月見底，因為10月尾、11月頭嘅中期大選啊嘛。咁之後明朗化翻，股市有一個升浪。咁而家咧，其實個市個走勢有機會就似呢一種嘅情況啦。去到深而家7月、8月、9月啦，可能個市會好差嘅。OK，咁呢個就係要小心嘅位啦。咁我一啲預計嘅 roadmap 可能會係呢一種。咁所以我而家自己個倉位都係好低嘅保險，現金係揸緊好多嘅現金，甚至乎會有對沖，甚至乎係 short bias 啦，即係有一啲嘅淡倉部署咗啦咁樣。咁好啦，點睇就係回調之後點解我會覺得係可能係一個絕佳機會咧？咁我覺得呢個又大家要諗翻就係咧。我睇緊個絕佳機會就係由 AI 硬件股，即係 AI 建設嘅層面，轉去 AI 應用層面嘅一個契機。呢一個調整就係可能佢醖釀緊一個咁嘅契機。咁睇翻個背後嗰個敘事咧，就係其實 AI 嘅 token 價格戰、卷價格呢一個就係 AI 建設 AI 硬件股轉衰弱嘅導火線。點解咧？點解會有價格戰？首先就係最開頭就係中國模型嘅成本好平。智譜嗰啲，咁佢哋係講緊美國企業 Anthropic 嗰啲嘅1/10左右嘅價錢per 100萬嘅 token 一個好平嘅價錢。咁有一啲企業轉用中國 AI 模型㗎啦，譬如 Coinbase 咁樣轉用㗎啦。咁亦都有唔少美國企業投訴就係、喂 AI token 燒錢太快啦，因為佢哋用譬如 Anthropic、OpenAI 嗰啲都係比較貴。喂，講緊而家6、7月已經燒晒今年嘅 AI 嘅 budget，咁點搞啊？咁限住用喎，仲要咁，所以咧其實真係講緊而家個價格唔 sustainable 啦。佢哋要減價，要去鬥價鬥平，咁呢個就影響緊咧呢啲嘅科技巨頭嘅收入啦。但係講緊佢之前面抌咗咁多錢去搞 AI 基建，佢要回報，但係而家要回報嘅時候咧，佢哋仲要去集體減價去鬥平，咁真係好大鑊啦。咁呢個最後咪就係影響緊後續 AI 建設嗰個嘅投資額度咯，咪影響緊你之後嗰個 AI capex 可能未必可以咁無限地繼續每年增長幾成咁樣升上去咯。咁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但係喺呢個 AI token 價格戰底下有啲咩受惠咧？其實呢個邏輯行落去嘅話咧，其實 AI 應用層面 AI 軟件嗰啲嘢咧係會受惠，因為你 AI 越平，使用門檻越低，即係越多企業會有動力轉用 AI agent 啦，用 AI agent 做嘢啦。當你個 AI 嗰啲 token 價錢真係減咗落嚟嘅時候，咁咧相關嘅雲相關嗰啲軟件用量嗰啲咧係會提升嘅，即係同雲啊、邊緣計算啊、網絡安全相關嘅嘢，佢哋嗰啲用量係會提升嘅。當更加越嚟越多嘅企業用 AI agent 嘅時候，就係啲處理數據啊、數據儲存啊、數據分類啊呢一啲嘅公司，佢哋係受惠嘅，係有機會受惠而之後展開一個估值邏輯轉變嘅升浪嘅。咁呢啲我哋就要 mark 住咯。但係你話係咪而家就要部署？唔係咯，即係如果我睇到個市係有咁大風險嘅時候，仲有一個回調嘅時候，我就唔會而家去部署啦，唔會而家去加大嘅部署嘛。我會等個市真係咧繼續有 correction 到去到一啲合理啲嘅位置，一啲強勁支持啲嘅位置咧，再會睇到咧，若然呢一啲嘅股票佢真係喺個市調整嘅時候比較抗跌，比較係繼續 hold 到一啲嘅 set up。咁 Snow 我仲揸緊啦，我仲有 Snow 嘅，但係我減剩得翻1/3隻。即係佢如果喺之後個市調整嘅時候，佢係 hold 得比較理想、比較靚仔嘅，出現類似呢一啲嘅 set up 嘅，咁我就會視之為一個正面嘅信號。係啦，資金都確認為呢一啲嘅股票可能係調整之後下一浪真係嘅 leader，咁我就會好有興趣地到時去部署啦。咁我就睇好呢一個嘅
AI 軟件相關啦，因為價格減落嚟嘅時候就係受惠刺激呢個 AI 軟件應用嘅層面啦。咁除咗軟件網絡安全之外咧，咁我會話 AI 應用相關可能都會係之後轉強目標嚟，譬如 BioNTech 都係一個咧 AI 應用受惠嘅板塊嚟㗎。咁最近走強，突破緊。咁如果個市調整會唔會讓佢可以 pull back 翻一啲好啲嘅位置部署咧？咁我會留意啦。甚至乎機械人嘅主題啊，即係講到 AI 應用，Tesla 會唔會係自動駕駛機械人嘅受惠咧？即係如果喺嚟緊個市調整嘅時候，咁我都會係即係密切留意住 Tesla，即係個好市值大、流動性高嘅代表股喺 AI 機械人同埋自動駕駛層面嚟講，咁我都會留意住佢嘅走勢啦。係啊，咁我呢條片想講嘅分享嘅就係咁多，咁希望大家注意風險啦，係咁先，拜拜。